彩禮俾得越多，就越係容易離婚，呢個係必然嘅事實嚟嘅。我未曾見過邊個男人花咗幾十萬儲個老婆翻嚟，呢個老婆係好識持家、好賢惠嘅。多數你花咗高價儲翻嚟嘅女人，都係掃把星敗家嘅，大食懶嚇，食嘢唔撚做嘢。因為本身你俾咁大一筆彩禮，就係因為條女係睇唔上你啊，佢覺得佢同你喺埋一齊，佢係蝕底嘅，所以佢要問你攞一大筆錢去塞住佢把口嚇，去彌補佢心靈上嘅創傷，所以問你攞高額彩禮。事實上佢係唔中意你嘅，你成場婚姻都係買翻嚟嘅，就係一筆生意嚟嘅。咁好啦，既然係一筆生意，個價錢又係你開嘅28.8萬或者38.8萬，你開得呢個價明碼實價，對方男方已經係照價埋單㗎啦，就係一筆生意。咁你袋咗人哋嗰嚿錢，你照計就係嫁過嚟人哋屋企，就理應係任勞任怨嚇，做牛做馬，打理好成頭家，呢個係你本分。但係往往佢又做唔到，點解呢？因為佢本身就唔中意呢個男人嘅，大家逼埋一齊生活，硬係睇你唔順眼嘅，喐下有啲乜嘢小問題啊，就小事化大，就同你炒大鑊嘅，牙尖嘴利，反正就係唔想過啦，就係要嘈離婚。可能過咗1年半左右，真係離婚啦，恢復自由身啦咁樣。咁樣佢就用1年半載時間，一個乾坤大挪移啊，就將男方可能1兩代人嘅財產積蓄幾十萬禮金轉移到自己名下，好過做生意，好過創業，係咪先？呢個時候你叫佢退翻啲彩禮冇乜可能嘅。佢話呢個係佢嘅青春損失費啊，講到好似男人冇青春，男人係長生不老嘅，佢冇可能退俾你。好多類似咁嘅案例，甚至佢仲要鬧翻你啊！佢話你個咁嘅仆街啊，你令到我啊，而家變咗離異啊，變咗二婚女啊，搞到我個朵臭晒啊！之後我唔知點樣揾食啊，佢仲會怪落你身上。其實所有嘢、所有問題都係佢自己一手造成嘅。所有仆街前種嘢都係佢自己做嘅，到最後佢仲要賴落你身上。所以而家啲女真係墮落到一個點啊！